呢個係冰桶啊，唔係啊，呢個係One Step Special 左邊新嗰隻濾杯，同埋右邊 Leo 濾杯加 Cold Brew 嘅比較，其實大家一樣係咁快啊，我覺得係啊，大家一樣咁快，有乜流速啊？啊，呢個就係One Step Special 啦，好似冰桶嘅設計啦。另外呢個 Leo 啦，啊，大家都用 Coral 紙啊，Coral 紙都好快嘅。咁我隔緊 Cold Brew，因為我啲 Cold Brew都會係隔嘅，係洪都拉斯嘅 Single Origin，賣58蚊嘅啫。咁你會睇到啊，大家個速度差唔多咯。我啊覺得冰桶可以仲快啲，唔係冰桶啊，即係 One Step Special 你冰桶設計呢個，好似仲快啲咁。嗱，一齊落嘅，差唔多啊，個速度，或者證明兩隻濾杯都好快。因為 Leo 佢本身都已經快㗎，係啊 ，Leo 有嗰個骨咧好快啊，不過冰桶都咁快喎，唔係One Step Special 嗰隻都咁快喎。咁我要用多啲 One Step Special 開箱俾大家睇下手沖究竟嘅表現係咩啦。咁另外會對比 C40 同埋呢個 One Step Special SP6本身係咪真係酸啲或者甜啲嗰個比較，遲啲會出㗎啦。咁啊，睇住呢啲先啦，再講啦，拜拜。